咁想問下 Ray 咧，嗱港交所啦，不如講下，因為今年咧啲新股上市有啲係延遲啦嚇，有啲成功上咗市嘅話咧，咁亦都係跌穿招股價，好似周大福啊，呢個新人壽咁樣啦。咁啊睇翻，仲要今年嗰個成交額咧，亦都唔係話咁多，臨近咧，尤其是下半年咧，即係縮減得好犀利啦。咁想問港交所其實前景係咪麻麻地咧嚟緊？係啊，其實我哋見到就係話，即係最近港交所亦都即係動作多多啦，又或者係將嗰個期貨嗰個交易時段，亦都即係會相對調整啦，有機會會拉長咗嘅。咁配合翻就係話，即係較早前啦，亦都即係已經開始陸陸續續同內地嗰個金融體系啦，甚至嗰個交易時段開始接軌嘅時間咧，我哋見到就係話，即係嚟緊港股嗰個交易時段咧，亦都即係普遍係拉長咗咁樣。咁或多或少呢啲咁嘅即係措施出台嘅時間咧，亦都即係會令到港交所嗰個成交量啊、交投量會多咗啦。咁亦都即係有利翻港交所嘅。不過投資者要注意一樣嘢啦，就係話即係如果諗住憧憬住就係話呢啲咁嘅因素去追入港交所呢隻股份，而即係大量買入嘅時間咧，我就唔係咁建議嘅。咁點解？雖然我哋見到就係話年頭到依家啦，其實港交所嗰個股價亦都即係陸陸續續咁下跌咗落嚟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就係話相關嗰個估值咧，嗰個市盈率其實都去到大概係26倍左右啊。咁我都界定為略為偏貴咁樣嘅。咁同埋我哋見到咧就係話即係始終喺上半年嘅時間咧，有好多一啲上市公司嗰個企業咧，其實嗰個嚟香港上市嗰個量咧係少咗落嚟嘅。咁頭先你亦都有提及啦，就係話雖然最近有多咗嘅新嘅上市公司即係上市集資啦咁樣，咁但係我哋見到有好多上市公司其實已經擱置咗啊，甚至即係押後上市嘅時間咧，咁亦都或多或少即係利淡咗港交所即係嗰個股價嗰個走勢咁樣。咁呢段時間其實如果投資者即係想去捕捉翻就係話呢啲短期咁嘅利好因素，或者利好消息，即係去追入港交所嘅時間咧，我都會建議小注為妙咯。係啦，咁啊港交所今日都升超過1%啦，咁啊收報124.9嘅。咁另外講埋濠賭股啊，咁因為聖誕假啦，有新年假啦，好多假期噶嘛。咁啊臨近年尾啦，都會過去咧，即係好多內地人又好，香港人又好，過去走一轉噶啦。咁多數呢啲時候咧，即係濠賭股咧都會炒一陣嘅咁樣。咁今日見到咧濠賭股都升翻上嚟喎，咁大部分咧都升3至到6% 都有㗎。咁想問下濠賭股其實前景好唔好？因為有啲分析就話嚟緊下半年佢哋嗰個增長會放緩咯。係啊，其實我自己咧就係都睇得幾好嘅。咁點解咧？我哋雖然咧就係話即係喺第三季嘅時間啦，溫州嗰方面出現咗一啲走資嘅情況出現啦。咁始終澳門嗰方面嗰個板塊咧，亦都即係集中有好多即係博彩嗰個業務咧，亦都即係內地嗰方面嘅居民即係帶入去㗎啦。咁我哋見到就係話即係溫州咁嘅情況出現咗咧，有好多投資者都擔心就係話即係會唔會影響咗嗰個澳門博彩收益咁樣。咁但係我哋見到11月份公布嗰個數字咧，其實澳門嗰個博彩收入咧按年增長亦都即係大概係3成幾左右呢啲咁嘅水平嘅時間咧，其實嗰個增長都幾強勁嘅。咁同埋我哋見到就係話即係11月份嗰個博彩收益咧已經去到230億澳門錢啦。咁我哋見到就係話相關嗰個增長其實都強勁嘅時間咧，其實嚟緊澳門博彩相關板塊嘅股份亦都即係可以睇高一線。有冇特別邊一隻要留意啲嘅咧嚇？其實我都會建議投資者即係揀翻一啲叫做市盈率比較偏低嘅股份啦。咁我成日都講就話首選會係澳博嘅。咁點解咧？都係嗰樣嘢，一啲家族成員即係會去爭一隻股份嘅時間咧，相對對股價有一定嗰個支持作用嘅時間咧，其實我都會建議即係投資者可以留意即係呢隻股份嘅。好，唔該晒阿威咁詳盡分析啦。咁我哋咧嗌咗杯咖啡飲下。